Hello， 大家好。今日咧，我咧翻嚟 Richmond 咧，想介紹一個 townhouse 俾大家。唔知大家咧望住後邊咧，會唔會認得呢一區啦？呢一區咧係 Ironwood Mall， 係 No.5 夾 Steveston 附近，應該大家都好多人知道，因為呢度咧除咗佢有買餸啦，好多餐廳好好味啦，有茶餐廳啦、越南粉啦、外國餐廳啦、Popeye 啦，仲有美國好出名嘅曲奇餅店 Crumble 都啱啱開咗喺呢度。咁所以呢個位咧，其實係越嚟越多人嚟呢度食嘢或者係買餸。咁我今日介紹呢個 townhouse 咧，就係喺呢一個 mall 對面嘅一個2層嘅 townhouse。呢個 floor plan 咧係好多人中意嘅。咁就事不宜遲，我入去介紹俾大家睇啊！Hello， 大家好，我係溫哥華專業地產顧問 Pansy Yang。咁我今日嚟到 Richmond 咧，想介紹一個 townhouse 俾大家，係我新上市嘅一個新盤啦。咁呢一個則咧係應該好多人都好中意嘅，應該大家都係好想揾呢一個則，所以大家一定要細心睇呢間屋，因為呢一間屋咧，除咗佢係個則係大家好中意啦，仲有佢好方便啦。頭先可能大家有睇個 teaser 就係，其實佢只係隔一條街對面就係 Ironwood Mall， 咁亦都好方便嘅，即係行過去就可以買餸啊、食嘢。咁然後咧呢一個 complex 咧，其實總共係有41間 townhouses。咁啊，大家都應該知道佢有前後分㗎啦。前邊就有一排啦，望住大街；後邊就有一排。咁後邊嗰啲咧就係 duplex style 嘅 townhouse， 你要見到即係得2間嘅啫，所以每一間都係 corner unit。而我今日介紹呢一間咧，亦都係後排嘅，就係一個 corner unit 嘅一個4房嘅單位。咁除咗佢樓上係有4間房啦，好 spacious 之外，咁佢就係2層，然後佢有 double side by side garage。咁呢一個則咧係好多人中意，因為佢行樓梯又少啲啦，同埋佢有4間房喺上面，咁所以如果你係一家4口、一家5口都可以住到喺呢度啊，完全夠晒位。咁如果大家就會擔心，可能見到個 location 就會覺得，佢好嘈嘅，就完全唔考慮。咁但係咧，大家一陣間入到去就知道咧，其實 back row 嗰啲 unit 咧係好安靜嘅。係冇乜聲，所以一陣間可以俾大家睇一睇。而呢一個單位咧，就係喺頭先入嚟呢度啦，就係喺呢一個盡頭嘅，其中係35號。咁所以呢一邊咧，其實只會係住喺呢一邊嗰啲人先會入去，就會安靜一啲咯。如果你係喺住中間嗰度咧，咁可能啲車會來來往往會多啲。咁嗰邊亦都有個出口嘅，就唔係淨係呢個出口。咁所以住嗰邊嗰啲 resident 咧，就會喺嗰邊出入嚟呢邊咧，主要係呢一邊幾個單位嘅住戶，咁所以呢一個單位咧，佢嗰個 location 咧會係比其他會好啲啦。咁同埋佢呢一個單位係向南嘅，所以佢一陣間你會見到佢 natural light 咧係好足夠啦，好光猛。咁就而家我可以入去俾大家睇一睇啊！呢間屋入邊咧，佢有新裝修，咁所以就好靚噶啦。咁入到嚟呢度咧，呢度就係佢嗰個車房入口啦，就係 double side by side garage， 你會見到。咁佢兩邊都仲有 visitor parking， 咁所以如果你有朋友嚟就可以泊喺嗰度。佢個正門入口咧就會係呢一度。好，歡迎大家嚟到呢一間咧2層4房嘅 townhouse。咁一入到嚟咧，其實正門呢度就完全係冇浪費嘅空間，你會見到佢就完全利用晒啲空間，因為呢一層咧佢有550尺，上邊係880尺，總共係差唔多1430尺。咁入到嚟呢個位咧，其實主要係呢個會係電視位啦，你會擺咗個 sofa 喺度，咁就睇下你點樣安排個位。咁因為除咗呢個 living area 咧，佢有個好 spacious 嘅 dining area 喺呢邊，睇下你會唔會想 move 個電視廳去嗰邊，或者呢邊係 dining room， 你就自己可以好 flexible 咁樣去安排嘅。咁啊入到嚟咧，大家覺得冇位擺鞋，但係佢其實呢度有個櫃嘅，有個 closet， 咁你就可以掛晒啲衫啊、褸啊或者鞋櫃啊喺呢度，咁就好方便你翻到屋企咁就可以除鞋啦。咁然後咧，佢呢度有個 open kitchen， 大家睇到咧嗰個裝修佢係 update 咗嘅2年前，所以佢嗰個裝修咧，你會見到可能同其他單位咧唔同，因為其他單位呢間屋差唔多係20年啦，咁佢就係木即係舊款嗰啲cabinet 嘅，咁呢個佢完全係裝修晒咧，換晒，叫全換晒㗎啦，個 island 換晒，櫃換晒啦，嗰啲 appliances 都有 update 過。
咁佢呢個屋主就好有 style 咁，所以佢都用翻啲好靚嘅呢啲金色嘅 handle 啦，然後襯翻個淺灰色，咁所以成個感覺你會見到係好 modern。咁呢啲 granite countertop 亦都 update 晒，咁就好靚嘅，全部都係有晒 soft close。咁咧呢一個 island， 咁就係你見到佢擺兩個 stool 啦，然後咧佢呢邊咧其實係有好多櫃嘅，呢邊啲櫃咧全部都係換過晒。咁入邊咧佢仲加咗一個細櫃桶嘅，咁即係會比較方便擺嘢，就可以擺啲用具喺度啦，即係你會冇浪費呢個空間。所以因為佢係裝修俾自己住嘅，所以你佢啲用料咧唔係話特登裝修嚟賣，佢完全係覺得呢啲係好用嘅嘢、靚嘅料咧，佢先會擺喺度咯。呢個係好靚嘅。咁然後佢啲燈亦都係 update 過，你見到佢啲圓燈同埋嗰個 dining area 個燈啦。咁呢度個 space 其實可以擺到張6人圓台，完全係冇問題㗎啦。咁除咗嗰個 kitchen 之外咧，佢呢一度咧，佢亦都 update 咗嘅，因為佢係4房2個半廁啦，上面有2個 full bath。咁呢度有個 powder room， 佢嘅 powder room 咧，佢裝修得好靚啊，佢包晒牆紙啊，所以你入到嚟嘅感覺係好優雅㗎。亦都 keep 得好好啦，咁佢升呢啲都係換咗嘅，係啦，有啲櫃擺嘢啦。呢一層就係個 living room， 咁嗰個 double side by side garage 個入口咧就會喺呢一度。咁你會見到佢嗰個 space 啦，佢有2個車位啦，然後泊咗車喺度，然後屋主都係揸電車，所以佢係 install 嗰個 EV charger 喺度包埋㗎啦呢個。通常你都會係泊完車啦，翻屋企就會喺度入嚟啦。咁如果你要去洗手就可以用 powder room。咁啊搞掂咗，你就可以上去上邊啦。上邊咧就係4間房，2個 full bath 嘅。呢一層亦都係啦，佢啲燈咧都有 update 過。然後咧佢成間屋咧保養都好好嘅，加埋佢嗰啲油咧，成間屋已經全新油過晒。咁所以係一個 move-in ready 嘅 unit。而家我先帶大家去睇下個主人房先。主人房個 space 咧係好大嘅，即係擺咗個 king size bed， 再加衣櫃啊，或者按摩椅啊，或者個 dresser 喺度擺電視咧，即係佢呢個 space 係冇乜問題㗎啦，擺咩都好闊落。同埋咧，佢係即係頭先有講過係 duplex style 嘅 townhouse， 咁佢係corner unit 啦，所以你見到一個大窗望翻去 backyard 嗰度，後邊呢度咧隔離呢度亦都有2個窗咧，可以望翻出去，咁就好多 natural light 咯。而家呢間房都冇開燈。咁而家係差唔多1點幾都好光啊間屋。咁睡房呢度咧就有個陶瓷啦。咁呢個就係佢有 update 過，就係呢一個 medicine cabinet 咯。即係原本咧就只係一個鏡嚟嘅啫，因為佢咧想可以利用啲空間，咁所以佢就安裝咗呢一個櫃。咁呢個櫃就好有用啊，呢個係啦。咁佢就有 bathtub 同埋一個 shower， 亦都係有窗可以開嘅，咁就唔係黑廁咯。咁呢個咁大嘅主人房咧，梗係要配翻個有份量嘅 walk-in closet 啦。咁佢個 walk-in closet 咧就會喺呢邊，咁亦都係比較闊落，因為有啲可能係一個正方形喺呢度就冇啦。咁呢個係一個長方形啦，咁有晒啲架喺度，側邊都有晒，咁所以可以掛好多衫，再加櫃咯。如果有需要喺呢啲位，但係呢度都可以掛好多衫，有2層，所以呢個 size 咧係好 OK 嘅啦。咁然後出到嚟咧，呢度就係嗰個 sharing bathroom。sharing bathroom 咧都係佢 keep 得好乾淨啊，所以你會見到佢雖然冇 update 啦呢度，但係佢嗰個一啲都唔污糟咯，好乾淨。佢啲 bathtub 啊，嗰啲磚啊，即係冇黑邊冇群黑邊，你可以即係知道個屋主幾錫間屋嘅。呢一邊咧全部就係嗰3間房啦，咁呢一度咧就係其中一間，即係中規中矩咯個 size。然後佢呢度就有2隻窗。兩邊嘅 corner 咁樣，所以你就會見到有啲樹景，然後有啲 natural light， 因為呢邊係向南嘅，所以你而家點幾係有啲光入咗嚟。咁佢嗰個 closet 就會係即係2道門嘅，咁就可以掛衫喺呢度。咁再過嚟咧就係有個叫 closet 仔啦，可以擺嘢啊，擺下毛巾啊，然後有個ventilation system 喺度。咁呢一間房就再大啲啦，大過頭先嗰間，亦都個窗再大啲啦，完全係望向南邊呢度。咁除咗呢隻窗咧，另外嗰邊都開咗隻窗。而家暫時嚟講，每間房都唔止1個窗啦。咁呢邊向南，大家可以聽下個聲，因為呢個係最近 Steveston Highway 㗎啦。其實係一啲聲都聽唔到咯，所以可能大家俾個地址嚇親，但係千祈唔好，因為入到嚟咧確實係比我預期中安靜好多。係啦，尤其是係主人房更加會聽唔到聲，因為喺北面。
呢一間咧就係第4間房啦，長度咧就同隔離一樣，但係闊度就窄啲。咁但係如果你擺張床喺呢邊咧，其實都 OK， 加張書台。咁呢個牆咧係屋主自己加嘅，因為佢當時個女中意，咁就加咗呢一個牆，就有個特色喺度，係啦。咁呢邊都係向翻南邊。呢度 hallway 咧，其實佢嗰個 washer dryer 就係擺咗喺呢度，就係個 second bathroom 出邊。咁佢就係用咗一個 full size LG stack up 嘅 version 啦。咁佢都 update 過㗎啦呢個。咁擺喺2樓就方便啲。而家我就2層介紹晒俾大家，可以 show 個 backyard 俾大家睇啊。而家俾個 backyard 大家睇啦，咁就係頭先個 living room 嗰度咧，就喺 sliding door 度走出嚟嘅。咁你見到嘅咧，其實佢嘅 size 唔錯嘅，同埋佢係即係 fully fence 晒。咁佢啲 fence 咧，亦都係好密實，所以你比較有 privacy 咯喺度，就唔會好易見到隔離鄰居。咁你就可以喺度 barbecue 啦，或者淨坐喺度嘆下、飲下咖啡、休息下。咁因為呢度全部都係 house，冇乜高樓大廈，咁就可以望到個天空多啲，咁就好舒服㗎啦呢度。大家睇完間屋咧，唔知道大家中唔中意咧？因為呢一個則咧係其實好多人都係好中意嘅。呢個則係2層啦，咁上面有4間房，然後咧佢個車房咧就係 side by side garage， 就可以泊2部車啦，平排嘅。咁所以呢個則係其實一路好多買家都係好中意，但係因為嗰時樓價好貴嘅時候咧，其實係都個價錢比較高，但係因為而家個市就降翻落嚟咧，咁呢一個價錢咧而家就好 affordable 噶啦。呢一間屋咧，佢差唔多18年啦，佢有1430尺，咁有4個房同2個半洗手間啦。咁我而家企咗呢度就係一個 main floor 啦，一入到嚟泊完車就入嚟呢度噶啦。咁你買完餸就直接落入嚟，就唔使再行樓梯。咁亦都你見到屋主其實佢係已經翻新咗個廚房啦，同埋 powder room 啦，同埋地板都換咗噶啦。所以呢一間屋咧係 move-in ready 噶啦，加埋佢仲啱啱 listing 之前咧，佢就油晒所有牆啦，所以即係佢將佢之前掛過嘅嘢啊，全部 remove 晒、patch 晒、油晒油，所以你入嚟咧就可以完全安排你自己中意嘅嘢喺呢間屋入邊。咁呢個屋苑咧就係主要係 family 喺度住啦，因為佢有咁多間房咧，好多growing family 都會係揀呢一個社區啦。除咗佢係個 floor plan 靚啦，上面4間房嘅 size 都唔錯啦，佢仲有一個 fence backyard 咧，可以俾細路仔喺出邊玩啊，或者你同朋友嚟 barbecue 都可以嘅。咁仲有佢呢度附近咧就係有2間私校啦 ，Cornerstone 小學同埋 Richmond Christian School 嘅中學，咁都係好快就會去到。所以如果大家係讀緊嗰間學校或者想入嗰間學校咧，住呢度第時返學咧就會好方便。除咗返學方便啦，頭先都睇到其實對面街已經係 Ironwood Mall。咁 Ironwood Mall 有啲咩咧？其實佢係有買餸啦 ，Save on Food、London Drugs、Canadian Tire， 即係屋企所需要嘅硬件嗰啲嘢咧都會有晒。咁然後如果你唔想煮飯咧，佢呢個 mall 咧係越嚟越多好食嘅食肆啦，有越南粉啦，有茶餐廳，有西餐，亦都有 fast food， 麥當勞啊、Tim Hortons 等等。咁如果大家係中意打波 tennis 或者 pickleball 咧，呢邊佢後邊 Ironwood Mall 後邊嗰啲輕工業咧，其實有好多場地咧係可以打呢2類型嘅球類嘅。所以如果你係中意嘅呢度去咧，係可能5分鐘就已經到嘅。除咗學區同埋買餸食嘢方面咧，咁呢一個 location 咧，佢都係好近住 Highway 99。咁你一出去咧，如果你去 Vancouver 咧，就係一上 Highway 直接上屋橋就可以去到溫哥華。咁如果去另外嗰邊咧，就可以去到Ladner 或者 South Surrey 嗰邊。所以佢呢一邊如果你係利用到個 Highway 咧，其實係好方便，去到呢一度都係好快。咁如果你出翻去 Richmond 市中心咧，其實你都係行 Number 5然後 Westminster 都係可能10至15分鐘。所以雖然佢係可能你會覺得話會唔會遠咗啲啊？又喺5號路同埋 Steveston， 咁但係因為佢而家呢邊實在係太方便，可能你都唔係成日要出去市區嗰邊咯。所以而家大家係揾緊一啲2層嘅 townhouse 喺 Richmond， 個價錢亦都唔係十分貴嘅咧，完全係可以留意呢一個盤，因為佢係 update 咗晒所有硬件咧，叫做廚房啊、地板啊、powder room 油晒油，你係 move-in ready 噶啦。佢上邊嗰啲洗手間亦都係 maintain 得好乾淨，都其實真係冇菌黑邊，你係唔需要換咯，我覺得。所以如果你係
而家揾緊屋咧，可以嚟睇一睇我哋個盤。咁而家呢個盤咧，你睇到嗰條片嘅時候已經上咗市㗎啦。咁佢而家開價咧係99.9萬，咁你可以隨時約你個 realtor 嚟睇屋啦，或者等我哋 open house 嚟嘅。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就撳個 like share 出去俾有需要嘅朋友啦。最緊要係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撳埋個鈴鐘仔，咁我將來片你就會收到㗎啦。多謝大家收睇，下次見，拜拜。